Hello，大家好，歡迎返到嚟港女護士移民加拿大嘅 YouTube Channel。今日想介紹下喺呢個3月4月嘅季節，大家都會做嘅嘢就係報稅。之前嗰一年呢，我就係揾朋友佢幫我喺U-File 嗰度報啦，因為佢喺圖書館做義工，可以有啲軟件幫我哋報到稅咁樣。但係今年呢，就想挑戰下自己，我就決定呢，用好多朋友都會使用嘅 Wealthsimple 去報稅，免費去報嘅。咁呢一個亦都唔係廣告嚟嘅，我想分享下自己點樣摸索到用 Wealthsimple 去報稅嘅啫。咁大家如果唔想喺坊間俾錢買報稅軟件，就可以考慮下呢一種自己去報稅嘅形式啦。咁當然啦，如果你嘅情況係太複雜，又有其他業務啊、其他出租嘅物業或者海外其他嘅開支啊、收入等等呢，都可以揾翻會計師幫手嘅，始終佢哋都係專業人士。咁但係我自己就選擇用 Wealthsimple 去報稅啦。咁而家一齊嚟睇下，如果我用 Wealthsimple 嘅話，個界面會係點樣，可以幫到自己去報稅啦。首先要有一個 Wealthsimple 嘅 account 啦。咁我本身呢，喺過去一年都喺 Wealthsimple 開咗 account， 做一啲簡單嘅投資，例如 ETF 啦，或者係普通佢嘅儲蓄戶口嗰個利息呢，喺我開嗰陣時呢都比較高利息，所以就開咗嚟試下嘅。咁呢一度呢，我就有佢嘅 account， 所以一開到入去嘅時候呢，個版面呢係好容易清晰睇到會有啲咩資訊咁樣嘅。咁但係呢，我哋開始之前呢，都首先教咗一個模式先，因為我就係俾佢 kick 咗2-3次。就係我入下資料呢，明明都唔係一個閒置或者離開咗電腦嘅狀態，佢都會自己 log out 咗我，每15分鐘就 log out 咗一次，所以呢都好困擾，又要再 log in 過，又要再喺電話度入驗證碼去輸入翻啲資料。咁結果呢，我終於摸索到喺 setting 嗰度嘅右手邊有一個 max idle time， 原本佢係 set 咗15分鐘嘅，即係佢自動去 preset 咗15分鐘。咁然之後呢，我就將佢嘅時間校到去最高就係8個鐘，咁即係話喺我入資料嘅時間呢，基本上係完全唔會再俾佢打擾到，無啦啦自己落勾啦。跟住當我 set 好咗之後呢，咁我哋可以喺翻版面嗰度啦，有個最頂頭有個 text 嘅位置，而我已經本身呢係 download 咗啲 text document 嘅啦，2024年嗰啲。如果未開始嘅話呢，可以喺紫色呢一格嗰度 view 2024 text documents 咁樣嘅，就 download 翻你喺 Wealthsimple 有嘅稅務文件啦，包括啲 T5 啊或者 T3 啊等等嘅資料嘅。咁我哋可以呢喺右手邊呢個紅色圈嗰度開始我哋報稅嘅資料，或者如果你本身已經開咗啲 profile 呢，可以喺紅色呢度呢繼續去 complete your tax return 嘅。咁入到去之後啦，我已經開咗2個 profile。如果你想再開多啲俾其他嘅家庭成員呢，可以喺黑色呢度 create a new profile 就得啦。如果唔係呢，可以就咁揀翻你個家庭成員個名去做翻個 tax file 嘅。咁入到去啦，都好多基本資料嗰啲，我就唔喺度特別講啦，跟翻你自己嘅情況啦，例如住址啊、SIN number 等等呢，去入翻資料嘅啫。咁唯一有個特別啲嘅地方呢，就可以拎通 CRA 去 auto fill and add forms 咁樣嘅。咁你拎通咗 CRA 之後呢，佢有啲 form 已經係收到嘅話，你喺 Wealthsimple 呢一度個 account 呢就已經見到啦。咁呢，如果我哋唔識點樣做嘅話呢，可以喺紫色呢個箭嘴嗰度撳 How to auto view your tax return 呢個 video，Wealthsimple 係有詳細介紹嘅。咁我已經 auto view 咗啦，去拎通咗 CRA account， 咁所以呢，我呢個綠色圈嗰度呢，就寫咗 last import 係2025年3月30號咁樣嘅。如果你想再 import 嘅話，你可以撳 import again。import 咗之後 net file access code 就會有個號碼出嚟，即係我而家綠色遮咗嗰個方格嗰度係會有個號碼俾大家見到嘅。咁跟住啦，我哋亦都可以喺再下啲嘅位置 CRA my account 嗰度揀翻 I'm already signed up。咁即係話，如果你有 CRA my account 嘅話呢，你就可以喺呢一度揀翻呢個位置啦。咁就可以喺 email 嗰度呢得到你嘅 NOA， 即係 Notice of Assessment。咁其實喺Wealthsimple 呢個網站或者 account 去報稅呢都好簡單嘅，只係對應翻你本身嗰個機構或者銀行個名，打翻入去 Trust Name 或者 Bank Name 嗰個位置，跟住對應翻佢唔同嘅格仔，例如佢49號格個銀碼係啲乜嘢，你就填翻入去；50號格嘅銀碼係填啲乜嘢，你又寫翻入去，咁已經 OK。就算係其他科，無論 T3、T4 等等呢，都係用咁嘅原理去入數嘅啫。
咁如果有啲格仔係冇見到佢有顯示，例如係25號格、34號格呢啲，佢係冇喺嗰個 box 度顯示呢，我哋可以喺 Other boxes on your T3 下面呢一度，咁喺個 box 嗰個位置自己入翻25啊、34啊咁樣，再入翻佢相應嘅銀碼就 OK 啦。咁如果有一啲係外幣嘅話，個 exchange rate 又點計呢？呢度咧都好明確顯示咗，你可以撳啲咩 link 去睇翻嗰一年嘅匯率係幾多嘅。例如呢一度啦，佢會轉移咗去一個 annual exchange rate 嘅網頁，咁就會見到，譬如我哋要轉港幣嘅話呢，每一個年份我哋係用乜嘢嘅匯率去做翻個換算嘅，就唔係計當日你報稅嗰個匯率去做嘅，所以就唔需要喺其他嘅網站或者揾一啲currency converter 嘅網站去做呢一啲嘅換算，係唔需要嘅。因為你入嘅軟件嗰度呢，佢會自動俾條 link 你去一個網頁，係 CRA 認可嘅網頁去做翻個銀碼嘅換算嘅。咁譬如以而家嚟講，我哋做2024年嘅 test file， 香港個匯率呢係0.1755，咁所以我哋如果要入翻香港嘅話呢嘅數目或者嘅銀碼，即係例如你香港嘅銀行有利息，就可以用翻0.1755嘅匯率去計算啦。咁譬如我呢度啦 ，Other foreign income and foreign tax credits 嗰度呢，我就揀咗一個匯豐喺香港嘅戶口，咁佢有啲利息嘅，我就用翻0.1755呢個匯率呢去做換算，咁就計咗個數出嚟。咁呢個 type of income 嗰個位置，即係左邊呢度呢，其實係可以俾大家再揀多少少唔同嘅類型嘅收入嘅，例如係 employment 啦，即係譬如你喺其他世界各地有 employment 嘅收入。例如係 interest 啊、dividends 等等呢，你都可以再揀翻嘅。咁至於其他嘅表，例如係我又想入 T4 又想入 T5 咁樣，咁我哋呢都可以喺呢一度揀翻你可以揾嘅表去做一個 import 嘅。你會見到林林總總嘅例子都會喺呢一度出現，因應翻唔同嘅需要，你就揀翻自己想入嘅 income。咁到差唔多入晒資料嘅時候，我哋會見到左邊嘅欄位會有一個啡啡地嘅一字，咁你撳入去睇呢，原來 T3 slips 嗰度呢都有個一字，佢就會話到俾你聽，原來喺呢一張嘅 slip 裏面呢，你有邊個位置係未完成嘅。咁有啲位置可能唔入都 OK， 但係如果佢喺呢度彈出嚟叫你入完先可以 process 落去呢，咁呢度你一定要入啦，就唔可以就咁空咗佢。咁其實你一路入資料嘅時候呢，你都會見到，譬如我有2個家庭成員，左邊呢度嘅欄位呢係會見到個銀碼喺度跳嘅，就知道到底你會有幾多 refund， 即係等於你每入一個 income 或者每入一個 interest 嘅數目落去，你就會見到呢個銀碼係喺度轉變嘅。咁即係話你得到嘅 refund 或者你爭佢嘅數目呢係有唔同嘅。咁呢一個我都覺得係幾得意，係即時睇得到你到底會得到幾多 refund 啊，或者到時可能要俾多幾多錢 CRA 咁樣嘅。最後階段嘅時候呢，亦都有個位置可以俾大家睇下有乜嘢係可以 review and optimize 嘅，即係可能對於你嘅稅務或者 return 嗰度呢有多啲嘅優惠啦、便利啦咁樣嘅。大家可以睇下有冇啲乜嘢係啱自己嘅要求啦，如果有嘅話呢，就撳入去或者揀翻啲相應嘅資訊啦。咁最後嚟到 summary 嘅時候呢，都可以睇到你暫時同埋其他家庭成員係會得到啲乜嘢嘅 refund 嘅數目啦，同埋會唔會有其他嘅 rebate 可以得到嘅。咁當然啦，佢有個問號喺度，就因為係要等 CRA 最終出 notice of assessment 嘅時候，先至可以真係確認到啊嘛。佢呢一度呢，只係一個估算咁樣嘅啫，所以佢都打個問號喺度咁樣嘅。好啦，如果咩都齊備晒，又睇清楚，就可以呢撳 Go to Submit 咯。咁 Go to Submit 嘅時候呢，佢亦都會轉向做一個綠色嘅 Submit Tax Return 嘅位置。咁你當然啦，你亦都可以揀 Print Tax Return 去寄俾 CRA 嘅，但係呢，我哋多數都方便為主，同埋用 online 版其實都仲容易去令到 CRA 收到啦，亦都會快啲睇到個 refund 啊 Notice of Assessment 咁樣嘅。咁所以呢，如果 OK 冇問題嘅話呢，就可以揀 Submit Tax Return。到嚟呢度佢就會出咗一個版面係 Select a Plan to Continue。
咁我哋呢就經濟為主啦，就唔想用錢去報稅，所以呢，我哋都係揀 basic 呢一度嘅。但係呢，佢會自己 preview 咗一個銀碼喺入邊，就係25蚊。咁如果你唔睇清楚或者冇將呢個數處理咗佢，直接撳 proceed 嘅話呢，佢就會扣咗你25蚊先至再 process 落去咁樣嘅。咁但係呢，我哋經濟為主啦，就將佢變咗做0蚊，就等於免費報咗稅啦。所以我將個數字調整到0蚊，跟住先 proceed。咁到 proceed 完咗之後啦，佢就會有個位置彈出嚟俾你睇到嘅。咁呢啲就係一啲個人資料嘅嘢啦。然之後如果你冇問題嘅話，再睇埋 next file 呢個 terms and conditions 都冇問題呢，就可以剔咗佢同埋 submit 啦。完成咗之後，佢就會彈個版面出嚟話 success 咁樣嘅，你就會睇到你大約有幾多 refund 啦，今日 submit 嘅日期同埋時間同埋 confirmation number。同時間亦都會收到 Wealthsimple 嘅 email 話俾你聽，你嘅 tax return 已經 submit 咗啦。跟住就出翻去最主要嘅版面，亦都會見到呢個綠色框框，見到 confirmation number 啦，同埋其他嘅資訊嘅。咁你就可以撳 save PDF 去獲得呢一個你 submit 咗嘅 file 詳細版本，有成70頁咁樣嘅。同一時間我亦都收到 CRA 嘅 NOA 即係 Notice of Assessment 嘅 email 話俾我聽，可以喺 CRA 嘅網頁度可以睇到啦。咁我就可以 log in 翻去 CRA account 睇到呢個 Notice of Assessment。不過冇諗過，唔知點解喺 CRA 網頁度 download 翻啲 NOA 嘅時候呢，呢一個咁嘅框框呢，無論縮到幾細，喺 save 同埋 print PDF 嘅時候呢，嗰個 NOA 都會顯示到每一頁都有呢個問題。如果大家有方法可以解決到，點樣可以喺 save 同埋 print PDF 嘅時候呢，唔會有呢個咁嘅 check inbox 嘅格仔，歡迎留言話俾我聽啦。咁都好開心啦！今次就完成咗個報稅。第一次自己報呢，其實都幾辛苦，搞咗成日，因為初頭俾嗰個時間嗰個自動 lock out 嗰度棘住咗啦。然之後呢，俾錢嗰陣時，見到個銀碼係25蚊嗰度又棘住咗，又要問一問朋友。咁最終知道搞咗佢變咗0蚊就可以 proceed 落去啦。咁希望今日嘅分享都可以幫到想自己報稅嘅大家，希望有多啲資訊俾到你。如果唔清楚或者有其他嘅疑問嘅話，當然最主要係喺翻 Wealthsimple 佢有 Help Center 嗰度可以問啦，又或者可以睇佢哋嘅 video 啦。而你嘅 case 如果比較複雜，亦都多一啲稅務嘅狀況嘅話，最主要呢都真係揾翻專業人士去幫手啦。呢一個軟件 Wealthsimple 呢個方法呢，只係 for 一啲簡單嘅報稅啦，又或者你覺得自己 manage 到嘅，覺得自己都有信心去處理嘅話呢，咁先好去試。如果唔係嘅話呢，都極力建議揾翻專業人士去幫手報稅，就唔會有咩閃失啦。中意我今日嘅分享，記得臨走之前 like、comment、share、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影片，亦都可以去 like 同埋 follow 我 Facebook、Instagram。我哋下條影片再見，拜拜。